Hello， 我係 Anderson 曾文健，歡迎嚟認識我的毛朋友。大家有冇試過已經同毛寶貝相處一段時間，有咗一定嘅默契呢？但係唔知點解，佢哋總係有唔乖嘅時候，我哋點睇都睇唔明喎。呢一集我哋請到我哋嘅毛家長 Carrie， 香港人，帶住心愛嘅毛小孩金金一齊移居台灣。呢隻十分可愛嘅金金，其實咧係一隻膽小鬼嚟㗎，所以特別請嚟專業嘅寵物訓練師 Cactus 嚟了解一下背後嘅原因，一齊幫手解決問題。希望呢一集嘅案例可以俾到大家一啲啟發，跟住 Carrie 一齊學習解決同毛朋友之間嘅甜蜜的煩惱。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呢隻狗狗咧就係金金啦。咁我咧喺香港嗰邊過嚟嘅，咁過咗嚟台灣已經差唔多1年啦。咁本身我自己咧就做文職嘅咁翻工嘅時間咧都係固定嘅，咁所以我其實有好多時間可以陪到我隻狗狗嘅。金金咧我已經養咗佢5年幾㗎啦，佢其實係一個好細膽嘅狗狗嚟嘅，但係咧佢就一個好乖啦，好忠心。有陣時譬如我哋夜翻啊，咁佢永遠都會喺門口度等我哋翻嚟。嚟到台灣之後啦，咁佢哋當然就有好多嘅活動空間，比香港咧就開心好多嘅，可以帶佢去唔同嘅地方玩啊、食嘢啊，都係絕對冇問題。希望經過寵物訓練師啦，可以令到阿金金冇咁細膽，過程之中咧可以令到佢可以適應到更多陌生嘅人同埋陌生嘅環境。呢個今日嘅男主角啊，金金啊 ，Hello， 咦，我而家見到佢好似都好怕醜喎。係啊，佢嘅性格咧就好細膽嘅。係咩？係啊，同埋陌生事物咧，佢就好驚，陌生環境佢都會好驚。係，咁但係點解當初會想話養狗狗呢件事咧？其實係因為其實喺93年嗰陣時咧，我有個朋友咁佢養開呢一隻狗嘅，佢嗰隻狗就好乖，咁所以咧我就中意咗佢呢個品種嘅狗咯。佢細膽啦，咁我會覺得佢會黐住我哋。係啊，因為其實我哋都想有狗狗可以陪住我哋啫。係冇錯。係啊，移居咗嚟台灣啦，咁會唔會話相對於嚟到呢個地方之後，覺得狗狗會好似開心啲咧？絕對開心好多。絕對開心好多。係啊，因為喺香港好多地方佢去唔到，交通方面已經係一個問題。但嚟到呢度就唔係啦，好多地方佢都係去，就算呢啲公共交通工具啊、捷運啊、公車啊，完全入袋可以搭得到，帶佢去街咯。係啊，同埋佢多地方走咯。因為我見佢頭先入嚟啦，到而家同佢相處咗一陣間啦，佢開始好似比較冇咁驚。係啊。然後一開始嘅時候見到佢都好似話會匿埋喺隻腳度啊，又或者可能周圍走嚟走去啊，就係偏偏唔好俾你捉到啊。係啊，因為佢對陌生事物、陌生人咧，佢係比較上係驚啲嘅。呢度嗱，而家我摸佢咧，佢開始就縮啦。係啊。咁但係有冇試過話因為驚得滯，然後咬人啊，又或者係有其他情況咧？會唔會？咁佢就冇嘅。係啦，只不過佢係會兇人哋咯。哦，會兇人哋先咯。係啦，係啦。如果以呢個好膽小咁嘅性格嘅狗仔啦，你覺得自己最擔心嘅係啲乜嘢咧？適應新環境。適應新環境。係啊，同埋遇見啲陌生人啊啲，咁有時譬如喺啲新嘅環境裏邊，佢唔知點算好咯。係啊，可能佢坐立不安啊，咁或者唔食嘢。唔自然。係啦，咁樣樣。食嘢都試過。會㗎，我哋去旅行會擺低佢喺啲旅店寄宿嗰啲咁樣樣。佢係第1、2日佢都係唔係點食嘢嘅，即係覺得肚餓啦，第3日啦，咁佢就會食翻咯。個量會比平時係食少啲咯。咁見翻你嘅時候就開始開心翻。係啊，係啊，因為佢覺得我哋好似唔要佢咁樣樣。哦，會啊。係啊，我知啊，呢個我知啊，因為嗰個聲音可憐咁。係，冇錯。就會覺得你係咪唔要我啊？定係因為你淨係想留喺我呢一個位置，就唔會掉翻我走啊？係啊。都會咁樣諗。好可憐咁樣樣望住你。今日啦，就有我哋嘅寵物訓練師 Cactus 啦，就會嚟到幫金金咧去訓練佢啦。咁你覺得最大想解決嘅問題係邊一樣嘢咧？希望佢唔好咁細膽。唔好咁細膽。係啦，同埋對陌生環境唔好咁驚咯。即係可以訓練佢個膽大啲。係啦。又令到覺得要衝出呢個新環境，我要適應能力會好啲。OK。
大家好，我係 Cactus， 我係嚟自香港嘅國際認證犬隻訓練師。我過去咧已經有12年嘅經驗㗎啦。咁喺香港咧，我主要就喺收容所裏邊工作啦，所以咧我會面對好多唔同性格、唔同背景、唔同行為嘅狗狗嘅。其實咧膽小咧係一個幾常見嘅行為嚟㗎。通常咧都係狗狗可能係佢天生嘅性格影響啦，又或者咧係佢細個嘅時候咧嗰個社會化咧唔係做得太好，導致咧佢哋對於好多樣小嘅新嘅事物咧都會比較驚啊，唔敢去面對咯。咁而恐懼咧，其實係好多嘅行為問題嘅原因嚟嘅。有啲極端緊張嘅狗咧，甚至乎咧會係變成一個攻擊嘅問題添。咁我哋今日咧就去睇下我哋嘅金金咧，究竟佢有啲乜嘢緊張嘅問題啦，睇下可以點樣幫到佢啦。風嚟啦 ！Hello， 大家好。都係今日嘅主人啦。你係金金係？係啦，呢個係金金啦。嗱 Cactus， 你望到阿金金咁樣，你第一個感覺係啲乜嘢咧？我覺得佢又唔算係好差咯，即係唔算係一啲超級驚青嘅狗。當然佢係而家係有啲緊張嘅，但係佢我覺得係一個正常嘅緊張，因為基本上所有動物都係啦。你對於一個新嘅環境、新嘅人、所有新事物咧，佢哋一定要有一個警覺心喺度㗎嘛。因為呢個係一個正常嘅求生本能嚟嘅。咁我覺得佢處於呢個狀態啦。而家咧，我哋暫時咁樣就係傾咗一陣偈啦。佢個喘氣聲會少咗。係啊。我就發覺到呢件事咧，就係覺得係你啱啊！所以好多時其實我哋係要俾時間佢哋去了解發生緊咩事，因為即係畢竟喺人類社會啦，我哋有太多嘢其實係佢哋對佢哋嚟講係唔自然嘅嘢嚟㗎嘛，即係好多係我哋人嘅嘢，咁佢哋都唔知發生咩事，我哋要俾時間去觀察，哦，冇危險嘅，咁我可以試啦。當我哋可能去隻手去摸佢嘅時候咧，係應該好似係咪有啲學問啊，或者有個角度啊，要點樣摸咧？你講得好啱，因為好多時咧，我哋覺得我哋摸埋佢嘅時候，點解隻狗會走開？我哋就馬上就覺得係隻狗唔親人啊，唔乖啊咁啦。但係其實喺翻佢嘅角度咧，佢咁矮，而我哋咁高咧，其實就好似我哋望緊一隻大嘅恐龍咁。咁你自然有個人咁樣伸隻手埋，你都會想走。係啊，即係自然咯。所以好多時咧，如果我哋要打招呼嘅話，最好係可以踎低啊，咁啊 ，hello，金金，係啊，你會見到佢係會比較願意過嚟啊，而家係啊，即係同埋我哋最好係用一啲比較開心嘅聲音嘅，即係嗰啲金金，即係嗰啲高音啲、明朗啲嘅聲音，就唔係嗰啲金金，你同我過嚟咁我嗌你咁樣，你都唔會想啦，係咪？係啊，即係一樣咯。舊式少少嘅教法咧，就會話要伸隻手去個鼻度嘅，係啦。咁但係係啦，要俾佢聞下你個味嘅。咁但係其實咧，狗仔嘅鼻咧係好勁嘅，即係你唔需要伸咁遠，其實佢都會聞到。所以反而如果你伸得太前嘅話咧，就好似我哋人握手咧，你通常都會係擺喺自己跟前，你唔會咁樣㗎，係咯，即係一樣咯。咁所以我自己係會慣咗比較近啲，然後拍下大髀，跟住係喎，佢真係過嚟喎，識佢有唔到，係啊，跟住可能用呢啲好開心嘅聲音讚佢啊，咁令佢覺得好嚟你身邊都安全喎，起碼我安全先。可能我就算唔中意你，但係起碼我唔會驚嘅。咁然後先至慢慢再摸多啲，慢慢再摸多啲。阿金金係比較緊張啲嘅狗啦，同埋佢係驚一啲新嘅事物嘅狗啦，所以其實咧我帶咗少少嘅遊戲咧俾佢玩嘅。咁嗰啲嘅遊戲咧，除咗係俾佢平時解下悶之外咧，其實係可以提升佢嘅自信心嘅。咁我哋一陣可以示範嘅。好啊，期待。期待。特登帶一啲咧係我哋平時都會用到嘅嘢，尤其是台灣家庭個個都要回收，咁我哋應該好多呢啲資源啦。其實今日就想教阿金金一啲小遊戲嘅，因為佢比較細膽啲啦，同埋佢嘅細膽個位咧，通常係來自於唔識一啲新嘅事物啊嘛。咁我哋就想將兩樣嘢結合啦。玩嘅時候咧，佢會用到自己個鼻去聞嘢啦，會用個腦去諗點樣解決問題啦，可以令到佢慢慢增加嗰個信心。咁好簡單嘅啫，你只係需要擺啲零食上去啦。咁啊，好似捲豬腸咁樣。好得意啊！呢件事。
都係第一次見。捲豬腸咁，如果佢一開頭玩嘅時候咧，整容易啲，令到佢咧容易啲成功嘅。呢度喎。見佢咧，其實佢都係有啲戰戰兢兢咁樣踩上去，食完又行開，食完又行開。咁其實係好事嚟嘅。我哋就係想佢對新事物冇咁緊張啊嘛。咁變咗而家佢就我嘗試咗啦，踩咗上去冇嘢喎。咁你見到佢食咗一粒咧，佢又會褪翻後一步，又再上前再食多一粒，又再褪翻一步。咁佢慢慢就會知道，原來踩上呢一個物料嗰度咧，係我唔驚嘅。咁另一樣，譬如話唔同嘅物料咧，咁我哋可以變化嘅就係例如呢啲啦，我哋可能擺高啲，佢係容易食嘅。你見到佢用個鼻咧係不斷喺度揾嘅，係咪啊？不斷個鼻仔喺度喐咧，其實佢係好仔細喺度玩緊呢件事。可能當佢個鼻擁到嗰個雞蛋殼，而個雞蛋殼喐咧，佢都會有少少彈開㗎。咁所以如果對於佢嚟講，可能我哋一開頭就要遷就佢少少咧，我揾隻手撳一撳住個殼，係令到佢唔喐嘅。係。咁佢就會容易。撳得，呢個有冇最容易啊？第一關成功咗。我哋試下咧，擺喺度，跟住試下冚埋。你會唔會識得㧬開啊？睇下佢識唔識講啦。呢度嗱，俾你見喺呢度冚埋。佢尋味緊啊，真係。佢 focus 咗喺呢件事上面。係啊。上面啊，終於。呢啲咧，其實喺屋企係一啲好好嘅遊戲嚟嘅。得，成功啦。哦。你拍手佢太大聲，佢又驚驚地。開始驚。咁我哋又再試下先，試埋呢個先，得唔得啊？開始佢往下面抄啦，開始係。同埋你見到佢係勇敢咗去用自己嘅身體去尋覓咯。冇錯。Good job！ 你都 good job！ 冇嚇親佢啊！已經係啊，叻！好啦，咁啊，我咧其實今日準備咗啲功課俾媽媽啦。咁咧呢啲咧其實都係我喺屋企準備嘅嘢，即係都係一啲我哋好常見嘅物件啦。可能係網購嘅一啲盒啊、紙袋啊，跟住普通一啲嘅紙啦。其實咧你可以用你嘅方法咧去變奏一個遊戲俾撳落去，係比較驚陌生環境咧。有陣時係嗰個地方咧，可能係唔同嘅材質咧，已經會令佢有啲唔同嘅感受。可以玩嘅時候咧，擺喺側邊啊，睇下會唔會佢又聞下呢個，然後又會踩上去啊，令佢去慢慢喺玩遊戲嘅時候去習慣唔同嘅質地嘅嘢。係，就交俾媽媽試下同佢玩啦。好。係啦，一開頭嘅時候咧，不妨係令到件事好容易贏嘅，好容易就攞到嘢食嘅。好，成功咗啦！耶，good job！我哋可以試下再變個 easy version， 就係擺喺地下。聽到佢聞嘢個聲音。嗱，佢隻腳開始咁踩上嗰啲紙皮上，同埋你見佢係大膽咗，唔會話我試咗一次唔得就要褪咯。佢係會我見到喺度我就諗下方法點樣食到先咁。咁呢個就係我哋想達到嘅目標啦。冇錯。係啊，而且仲見到頭先你睇由呢度開始，佢已經慢慢移到落中間嘅。係啊。之後如果呢度可能再收多一粒嘅話，咁佢可能就更加穩穩。佢即係佢冇話一唔得就縮，一唔得就縮喺度揾。就算佢係需要我哋調整個難度，搞到好容易先成功都好啦，都要幫佢調整咯。係啊，令到佢成功。咁然後咧，佢就會發覺，我試過一次我成功，咁我又可以再大膽啲，咁我哋又可以再，可以伸個頭入去啦，好叻啊！係啊，好犀利！好叻啊！咁佢就會又開始對於呢個嘢，我又冇咁驚啦。咁你又可以再揾一啲新嘅嘢俾佢啦，又或者又可以再調整
高啲個難度啦，咁樣咯。我帶佢出去嗰陣時咧，咁我通常都會用繩拖住佢嘅。初頭行嗰陣時咧，就會跟住我喺我腳側邊行，唔夠膽行得咁遠嘅。但係咧，佢開始嗰陣時見到譬如有啲陌生嘅狗嗰陣時，佢就好開心，咁就會衝過去嘅。咁嗰陣時其實我係咪應該要俾佢過去，定係我要 stop 咗佢咧？哦，其實咧呢個好睇佢當時嗰個身體語言啊，即係譬如話，如果你見到咧佢係開心嘅，俾佢過去嘅，係啦。咁但係如果見到佢緊張，佢係避開，佢匿喺你腳底咧，咁呢啲我哋就應該幫佢拉遠翻個距離咯。但係最重要一點咧，就係我哋唔會逼佢埋去玩嘅，係啦。同埋如果佢想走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俾佢離開嘅。OK good 喎，係啊，見到佢係開始糊啦，係咪平時都會咁樣啊？係啊，我哋行開先啦，行開先啦，佢唔舒服啦。其實點解會咁樣咧？係因為狗狗咧，佢冇得走啊，即係佢喺呢個時間係俾人抱住咗啦，又或者平時你拖住繩嘅時候咧，佢都有條繩扯住咗佢啊嘛，變咗佢見到另一隻狗靠得好近，佢會覺得驚啦，但係佢又因為抱住咗，或者因為個牽繩扯住咧，佢冇地方，佢冇辦法離開，所以佢哋就會用糊呢一種嘅表達方法，去保護翻自己咁樣。係啦，即係其實糊咧喺狗狗嘅世界咧，唔係一個特別兇猛嘅信號嚟嘅。好中立地，其實佢只係想要求距離啫。如果你平時拖狗嘅時候咧，你可以選擇令你條繩鬆啲啦、長啲啦。咁佢有空間選擇離開咧，其實佢就唔會噶啦。可以試下擺翻佢落地下，睇下佢會唔會，佢有空間離開嘅話咧，佢就唔會咁樣做咯。放佢嚟落地下睇睇。OK， 咦，有冇聲喎？係啊，你見到咧，其實係一落地下咧，其實佢係你好明顯佢係唔想同狗仔互動嘅。咁但係我覺得係 OK 嘅，就只不過係我哋都唔希望佢用啲糊啊、吠嘅方法去表達自己，因為你會驚其他狗會打交㗎嘛。咁所以我覺得頭先俾翻空間佢啊，原來我唔中意，我可以選擇離開。其實你反而係可以讚賞佢離開呢一個舉動咯。因為我哋情願佢選擇離開，好過佢選擇去打交。今日佢嚟到呢啲狗公園咧，譬如見到呢啲咁嘅特別嘅形狀，呢啲或者呢啲咁嘅設施咧，佢完全都係唔會過去玩嘅。係咪啊？係啊，可以試下，你睇下可唔可以引下佢試下。其實我覺得佢周圍咧去聞嘢咧係好事嚟嘅，因為其實狗狗佢哋都係想聞其他氣味啦。但係如果佢可以喺呢度從中得到樂趣，又試到啲新嘢咧，咁都可以試下嘅。咁你可以咧如果你手上有一啲佢中意嘅嘢食咧，你可以將個嘢食咧擺喺佢個鼻前面啦，跟住慢慢好似磁石咁樣去引佢行咯。係啦，呢條大啲嘅啦，媽媽同佢一齊行啊！呢度，呢度，呢度 ，Yes, good job！ 繼續，加油！呢度，呢度，上嚟啊！哇，挑戰高難度啦，而家要。佢都係有啲障礙，你見到佢係唔敢跨過呢個。咁我覺得可以解決嘅方法咧，係媽媽同佢一齊行咯。咁佢就會比較覺得係想跟你，係啦。咁所以可能媽媽過咗去，然後媽媽再過翻嚟呢度好啲啦。係，好啦，媽媽行呢條比較。喺度。過嚟啊！係啦，佢行過。好啦，我可能行翻同一條咯，因為呢條你闊啲嘅。係啊。係啦，行多幾次先。Good boy！ 嗱，開始適應啦，我覺得。係啦，等佢有個感覺，原來喺兩個車胎中間經過係咩一回事咯。過嚟，好叻啦！好叻啦！呢度，呢度。Good job！Good job！呢度。非常好，而家媽媽已經冇用嘢食去引佢添嘅，係啊，純粹係自己行啦。即係進步咗啦，已經。係啊係啊，雖然大家都係車胎啦，但係車胎嘅闊窄咧，其實對嗰個狗狗個空間感影響好大，變咗佢最闊嗰條佢夠膽行咯。咁但係可能下一步嘅就係等佢呢個都好舒服嘅時候，我哋先至慢慢去挑戰一啲窄少少嘅。係啊，再嚟，再嚟，得，呢度，係啊呢度。Good boy，係啦，
媽媽做得好好啊，就係你有好開心咁引佢過嚟啦，之餘咧佢每一次成功咗，你都有讚佢喎。咁呢一 part 係做得好好嘅。佢話我想挑戰高難度，佢想過去會下啲大狗。Good job，Good boy， 媽媽多啲讚佢，係保持條繩咧係鬆嘅，跟住 keep 住佢有一啲好嘅互動就讚佢，就做得好好啦。Good boy， 耶，自信嘅笑容啊，自信翻晒你，哇 ，OK， 呢個好唔係好靚喎 Good boy，good。佢都有嘗試挑戰大佬啊，真係。係啊，佢好叻㗎啦！佢咁樣衝過，係啊，佢衝過嚟，佢咁樣樣。咁去到啲寵物公園啊，見到啲大狗咧，佢唔會咁冷靜咯。佢就會去護人哋咯，跟住就走開啊，就唔可以共處嘅。係啊，但頭先呢個場面真係好好啊！好感動，係啊，好感動喎！佢真係學到好多嘢，係啊。所以我今日係會絕對俾金金同埋媽媽都係100分。我覺得頭先嗰個表現係超叻啊！開頭係有少少驚嘅，但係後來我哋見到佢首先會係同一啲中型狗打咗招呼先啦，跟住我會見佢自己主動走埋去隻唐狗度打招呼啦，然後又會聞啦，跟住又轉圈係超平靜嘅。之後仲見到佢會自己主動衝上兩隻大狗嗰度要打招呼。哇！嗰隻係大，真係大啊！係啊，比佢大好多。巨型犬，所以我自己都有啲驚訝，冇諗過進步會係咁大咯。主要係我哋俾翻空間佢咯，因為一開頭嘅時候可能我哋牽繩嗰個長度比較短啦，因為常都會驚佢吠人啊，會驚佢惡咧，跟住我哋好自然地就會覺得我要控制佢，所以你就會拉短啲條繩，驚佢有啲咩事，有啲咩要就即刻拉走佢啊嘛。但係其實我哋頭先都有分享過，好多時佢哋緊張係源於冇空間，所以反而頭先就不斷提醒媽媽，你將條繩放長啲，放長啲。咁佢發覺，佢有空間，唔中意嘅話佢可以走，咁佢就會發覺，其實都唔使太驚啫。咁同埋之前有不斷提醒媽媽係你見到佢埋去其他狗有一啲友善嘅表現啊，或者係一啲好勇敢嘅表現嘅時候咧，提醒你喺側邊係要不斷讚佢啊嘛。咁見到媽媽真係有做到嘅。最令我驚訝係真係覺得佢面對嗰隻特大嗰隻狗仔咧，我係覺得佢自己走去聞佢咧，我幾驚佢食一啖。佢真係好勇敢，係啊，可以做到。而家講緊嘅訓練好多時就係我哋要適應翻佢嘅需要，即係你就知道其實佢骨子裏係驚，要做嘅嘢咧就係陪佢一齊去慢慢去認識嗰啲嘢，由小狗開始做起，慢慢由中狗開始做起，同埋我哋知道原來佢之前嘅吠係源於佢唔夠空間啫。咁我哋知道咗呢樣嘢之後，我哋俾翻足夠嘅空間佢，咁佢就自然會做到咯。今日嘅重點係空間呢個問題啊，即係幫到佢啦，同時間都令我覺得由今朝早去認識佢嘅時候，到而家傍晚呢個時間，哇！我覺得佢係一個蛻變。我覺得係你講得好啱，係空間啦，同埋循序漸進，對於比較膽小嘅狗嚟講係好需要㗎咯，係啊。金金嘅表現你自己覺得點啊？哇！即係超班100分真係，同埋我都學到好多嘢咯嚇。原來主人同狗狗相處咧，我要俾多啲空間佢咯。係啊，即係我唔可以淨係咁即係為咗可能要保護佢嚇，咁唔俾佢同親近啲大狗。其實原來唔係嘅，只要我放鬆俾空間佢咧，其實佢可以同人哋相處嘅嚇，同埋佢比較上係仲可以咁冷靜啊。係啊，所以我真係好學，可以學到好多嘢啊。係啊，多謝你啊，係啊。有時候同狗狗相處，可以當佢係朋友，亦都可以當佢哋係屋企人。因為每一隻狗狗嘅行為都有背後嘅原因，個性都唔同。我哋唔需要強硬咁去矯正，只要願意花時間、花耐性去讀狗狗嘅心，係冇解決唔到嘅問題嘅。我哋下一集我的毛朋友再見啦，拜拜。好，我哋影相嚟，今望鏡頭啦。